即刻就知覆盤啊！點解覆盤？即係今日都晨光拍晒嘅，其實冇得覆嘅。但係唔係因為金呢個係因為我以為佢到咗今日，點知嚟爭少少，因為到咗400鐘開頭嗱，咁啊爭少少未到咁樣，咁啊其實佢唔關恒生指數事㗎，留心下，佢其實唔關恒生指數事。大市跌佢有水唔跌，大市升佢跌，大市跌佢又升咁樣，好奇怪。我唔記得呢啲我自己儲下嘢啫，但係我想佢低啲先儲咯。點知佢一路一望無際咁走上去。嗱，咁而家可能我有機會再吸少少貨咯，即係呢啲位置啦。嗱，講實㗎，呢個我自己嘅嘢，你可以唔跟嘅，呢啲位置可能會吸貨咯。4個4毫7可能吸得住啦，跟住佢如果回翻落嚟呢度啦，呢個位會吸得住啦，即係4蚊會吸得住啦。即係本身我自己2個幾3蚊都有貨㗎啦，呢啲唔理㗎啦嚇。咁啊，睇翻正式今日要講嘅嘢先。點解會復盤呢？嗱，呢個我喺3月17定4月17嗰個講過話會3081啊嘛，而家到咗啦。咁就冇話到就到啦，冇話啱唔啱嘅係咪？始終金價會升嘅係嗰啲人。睇個 IG 嗰啲人成日 po 啊咩會跌啦，咩會大跌啦，咁樣咩會大跌啦咁樣。我就覺得金價會大跌，好難咯。嗱，3月17啦，係咯。嗱呢度我話會1比1升啊嘛，23081啊嘛。咁同埋嗰陣時度咗係311幾添，仲要係311幾添，話得。如果1比1會可能會311幾添，係咪？咁呢啲見仁見智啦，其實只有買升冇問題嘅，係咪？係咪先？佢而家有啲收針啊，所以自己小心啲啦，因為始終回嘅波幅會好大嘅，都幾大嘅，可能都要小心啲咯。咁佢如果佢下一關會去到嗰個嗱，咁呢啲可以鏟得㗎啦，基本上攞到咗目標價啦。我自己下邊坐上嚟嘅倉唔係減持，係減少少啦，因為如果佢落翻嚟低啲，我可以再入翻啊嘛。咁佢可能會1、2、3插翻落呢啲低位噶嘛。呢個一天圖嚟噶嘛。嗱，57啦，第一個，第二個係幾多咧？呢啲會再吸貨咯，3000咯，攞你命3000啊嗱。咁變咗，如果再低啲咪再吸咯，係咪？22,800幾啦，係咪？呢個如果去到呢個位吸實金㗎啦，唔會吸呢啲㗎啦。去到呢度更加知啦 ，all in 咁滯啦，係咪？你呢啲機會細啲咯，微啲咯。因為你本身你度嗰個量度佢1比1嘅，最多咪311幾，再下一關再回測，再做咗呢啲咁嘅，好似呢啲咁嘅橫行區先再諗啦。即係中間呢啲橫行區，我記得3月17嗰啲 YouTube 你自己抄翻睇下啦。我應該睇下條 link 仲有冇，睇下條 link send 落去下邊，你自己睇下啦。嗰陣時我已經講咗話會目標價係3081㗎啦，咁今日到晒啦，響晒機啦，咁我就自動嘅，唔使你去嘅，我響機，因為嘟一聲嗰啲食糊嗰啲啫，咁啊知道有嘢響，因為本身其他嗰啲係坐緊嘅 GBP 嗰陣，都死咗90%㗎啦應該，美金突然間唔知做乜鳩嘢係咪 ？USD， 咁變咗呢啲就冇辦法㗎啦，係咪？上面呢張單冇咗㗎啦。因為我推咗啦嘛，呢個推咗啦，冇咗啦張單，咁可以取消噶啦。下邊嗰張單仲喺度，呢張單唔會死㗎，應該唔會死。佢最多回到黑色線再上，咁唔回咪上咯，回就去收線上。咁我終極目標我哋邊度知道啊？你知道㗎啦，終極目標喺呢度啊嘛，係咪？呢啲就等佢響機㗎啦，唔理佢，或者中間會做啲特別嘅操作嗰啲定計啦，係咪？1比40幾啊嘛。咁啊，仲有個 EUR 啦 ，USD 喎，叫 USD 調轉出嚟啦，呢度 EUR、USD 啦，嗱呢啲，嗱咁基本上都係回測啫，咁你都係照打上去嘅啦，佢落翻嚟咪算咯，因為我食咗大90%嘅嘢啦，唔好理佢啦，唔係90%，食咗大半啦，因為有啲佢咁樣回得好勁嘅腳咧，我都有少少驚嘅。嗱呢度啊，呢支我都有少少驚，雖然個針向上。即係呢個針係咁樣向上，我有少少驚嘅，咬咬地嘅，所以就我都臨尾我都閃咗啲嘢㗎，閃咗啲我都閃咗啲嘅，所以就確實我係閃咗啲嘅。咁啊
仲有個成日講㗎啦 USD。嗱，趁今日差唔多啦，完啦，呢個咁呢個沽落去啦，唔知佢點啦，冇睇啊，冇響機冇成，係咯冇事啊，冇響機冇成，我就知冇響機度，係咯，仲要1:1食嗰啲嗰陣時係，跟住就掛個盤之後又中埋，又再落多次，咁越儲越多，信唔信？唔信就係咁樣噶啦，你唔信，即係唔係話唔信我，而係你唔信交易就係咁簡單，就係咁簡單噶啦，其實，唔好咁貪心咯，掛個大盤，打1至2%，有鬼去行啊，行到咁上下1:2咪推1:1咯，起碼袋1%就對咯，咁行到1:47咪1:47咯，因為呢啲你周線圖級別好遠噶嘛，你要諗下佢下邊吉就快啊嘛，係咪？咁你周線圖級別咪望一望先。呢條做乜鳩啊？即係有時候呢啲咧冇個手機係咁上下嘅，但係諗冇幾遠，都幾誇張嘅。喺下邊呢度嗰嘅打東京目標呢度咁樣嘅，嗰度台1:18，但係唔止咧，因為好多單錯落嚟啊嘛，因為咁樣啊，呢個大底。呢啲下邊唔使理㗎啦，呢啲唔關我事，唔好諗住真係會到，但係到啊真係到咁樣咯，真係唔知㗎呢啲國家嘅問題，唔好呢啲德。加拿大同美軍嘅問題，咁啊琴日完咗啦，咁啊跟住就恒指啦，今日拍咗片啦，唔使講啦，大家都知我減咩盤減乜春㗎啦。咁但係而家個方向咧就係休息啦，老友，唔好搞咁多啦，等佢落去23000啦，係咪？等佢落23000啦，唔好搞咁多嘢啦。我就休息㗎啦，唔搞㗎啦。有啲人話呢度買上，嗰度買落，佢即係講真，你咁樣拉都未到啦，你望下。就算呢段你都拉都未到啦，咁你不如等佢上到去掛個盤，你中意死都要做嘅就喺呢個平底呢個 W 平底位，死都要沽落去嘅呢度咯，係掛呢個盤咯，嗱試下啦，睇下中唔中啊嗱，有隻盤玩下呢啲當遊戲規則，打個%落去玩下咁樣都自己咁拉個比率你手高啲啦，咪把鬼火係咪？我兜23000啊嘛係咪？咁咯，咁都。1:1點幾啦，1:2啦，差唔多係咪？唔使走咁高嘅，由佢啦，玩下啦，係咪？咁啊咁解咯，咁啊由佢咯，打3%，執翻2點幾個%都 OK 啦，係咪？做生意都冇賺咁多啊，係咪？做生意啊，10蚊7個半8蚊賺10蚊㗎咋，即係賺2蚊啊！有時8個半賺1蚊，賺個零銀錢㗎咋，跟住俾個8達通啊，撲街扣多1點5啊，就賺唔到咁多添啊！咁好啦，講完啦，加油，好鬼嘈喺度，好啦，拜拜啦。